500塊錢找人做飯，做不做啊？做不做？做什麼？做飯。我不會做飯的。做咩啊？包人個貓牙。係啊，咪有啲咪啱啦，賣咩啊？賣菜啊？咁你又唔擺出嚟賣？賣晒喎。哦，賣晒啦。炸住你唔好俾你翻去食，翻你滾湯好冇？俾我滾湯啊？我唔俾錢㗎喎。唔會錢啊，我肥啦。咁大方㗎？咁大方，整嚿水俾佢。嚟。啊，哇，咪都冇咬啦。係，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，家庭幸福。哦，多謝多謝。我介紹個孫女俾我識喎。好好好，你家好食飯，你家好食飯好唔好？啊？一陣嚟接佢啊，你食飯啦。啊？孫女啩，一陣嚟接。陣間佢孫女過嚟接佢啊？係咪啊？邊個煮飯啊？我煮啫，你會啊？我依家揾人煮飯，500蚊煮一餐，做唔做？係啲啊，你屋企？唔計錢啦，要，買菜錢我嚟出。你兩個識食啊？係啊，你行路翻去啊？妖佢唔醒啊！咁仲要買咩餸啊，婆？使唔使我約出？咁我空手溜溜咁就過去啊？大把嘢食，85日中豆又大把。哦，我幫你，唔受你啦。我幫你攞啊！你今年真係有80歲係78啦。 ，78歲。哦，前邊係嘛？哦，哇，真係養好多雞喎！哎呦，唔會咬人係嘛？都好神。你養㗎？誒，哦。好神㗎佢。哎呦！起來，去！哇，好企理喎，廚房又乾淨喎，哇！平時邊個搞衞生㗎？辛苦啊，孫女啊，同你啊，幫下啲。你睇下啲動作，身手敏捷，未試過話冇買餸就去人哋屋企食飯喎。喺度大把餸。你食我肉食雞肉啊？食雞肉。食雞肉啊？乜清完雞啊？哦，之前湯好啦，過節嗰日湯好㗎喎。今日賣菜賣咗幾多錢啊？嗰日賣到40蚊啫。啲菜係自己種㗎。係啊。你50蚊一個月都有成1000蚊㗎喎。係喎，炒啲青菜嚟食嗰啲。食飯，攰飯咯。哇，咁快㗎！阿婆煮得快，一定有古怪。可食飯，點稱呼你啊？我姓潘㗎。哦，姓潘㗎。阿潘小姐。煮飯煮得咁快㗎喎，唔夠20分鐘就搞掂喎。嗱，揼乜雞肉嗰啲清遠雞啊？清遠雞啊！試下啲清遠雞先嚇。呢啲係扣肉，試下你啲手勢。有冇味嘅？有冇味啊？睇得喎。哥仔食晒呢條清遠雞㗎。好食。你得一個仔同埋一個女係嘛兩個仔一個女，呢個細仔，個大仔係出世。咁我啱先我見你食煙喎，幾十歲食煙，點解啊？呢隻大仔我一食酒呢，佢咪日哭夜哭，哦，佢咪唔開心，成日哭個黑，啲侄仔侄孫行過路，佢咪飲咁多唔好，後煙就食下啲咯。我食煙咁，係啊，食煙唔諗啲啊咁啊。食下食下。食下有癮。咁你平時啲仔女有冇俾啲水費你使啊？有一個月有幾多錢使啊？300人400蚊，有自己又買咗又有啲錢，又有鬧人金味。有幾多錢啊？我舊年煮咗6000蚊鬧人金啊！哇6300啊！使唔使得晒啊？
掟唔掟咪全嗌嘅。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呢世人最風光嗰陣時，手上揸幾多錢啊？加住佢留咁就風光要邊錢啊？邊揾錢啊？後生嗰陣時咧，後生啊，係死魚啊！好命街坊啊，咩鬼唔食個朝頭木瓜煮椰菜，乜嘢食啊？哇！佢麥仲有條棍嘅喎，咁呢啲棍佢批皮佢剝呢陣嘢個，朝蘭煮飯咯，硬坑坑同以前冇油嘅。我19歲翻嚟靚，捱死一世啊19歲咩啊？ ！19歲結婚啊哦，19歲結婚啊？ ，20歲有個大仔。哦，咁你呢一世最難嘅時候係咩時候啊？老公有病醫病啊，咁冇錢咁咯，死成20年啦。又為咩事啊？覆水嗰時啊，賭仗覆水啊，哦，嗰陣時咪頻頻撲撲咯。孭住兩個孫插田闊喎，撳住個膊頭啊，插晒8分水田啊，一年2000谷，120斤油一年啊！你自己搞啊？我個女就幫啲兩個啊，個女啊撈女婿就幫啊，你覺得人生係點樣過先至算係好人生咧？有錢啊，啲新抱仔就愛你啊，啲孫愛你啊，咁咪好啊，唔使做啊，咁我哋日今年做到過命家都話，人哋一日曬到黑，你咪做咯。如果即係人生可以重新嚟過嘅，你會點樣揀啊？咩人有重新嚟過？成80歲邊有重新嚟過？即係打個比方，你會點揀咧？揀大佢咁大，冇一孫孝順就得啦。即係望啲孫健健康康，係嘛？一大細全屋，咁咪順順利利係咪？得啦！嗰一年一朝大隻個感冒冇喎，係咯，我一年都唔會幫襯辦學醫院。一係對肥腳，上樓梯唔得，落唔得，風濕啊！咁咪浸夠啊，6個禮拜，食啲13劑中藥咁好包。 78歲，你睇佢用啲智能機，好爽手喎，好乾淨利落，撳密碼點樣？咁你去過最遠嘅地方係去邊度啊？要去廣州啊！就去廣州咋？係啊，啲孫攆落去，我放咗耍，跟住話春園雞行食啊！食咗好多嚿喎。嗰陣要啖啲添喎，添飽啦喜，會添喜啊啲糕。咩啊？農家食飯會添喜嘅，天喜。係即係喜。要添啲。係啊，添啲。啊，添米。係。有咁樣嘅習俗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咁樣。咁添多啲咯。好。我食飽啦。哦好，你唔得閒就行咯。係啊，我翻佛山做嘢啦。好，你又雪費喎。俾錢蚊你使。咁多我都俾喎。咁多？唔使喎咁多，嗰陣你費。哇得啊，我咁得。好多錢㗎。你賺好多錢啊？係啊，賺咗啦。多謝。哇，碰啱隻貴力係咪？唔係貴啊，我俾翻封利是你。哎呀，係啊，少地啫。我未俾錢你。係咁啩，係咁。原來你啱先入去裝利是啊？係咁啩，係咁啩，兩個。哦，利是。啊，身體健康。好，大家大利嘅龜。好。多謝。我多謝你啊，龜。記得啊，攰嗰陣時咧，唔好話執菜賣啊，好。多啲休息嚇。多謝嚇。你識唔識路出啊？唉，識咯，聽教聽話喎。好。唔好四周圍蒲喎。好。唔好同人哋飲酒喎。好，我唔飲嘅。得啦，你翻去啦。拜拜。